就行年30啦，你知道㗎啦，係嘛？咁我話事業有成喎，又有錢，但係唯獨是咧，我另外一半仲未出現，咁到底係幾時會出現啊？少爺你又唔使愁嘅，話晒我哋交換咗身份咧，喺公司成半年都冇人知。計我話咧，整喺個 party 裏邊，實有個女同事啱你嘅。青春真可愛，青春珍惜你光陰似金。青春真可愛，青春應心向書本努力發奮。若你時候空過，他朝你便遠行。韶華任虛度，你忠心好行。名利漸衰弱，你別遭惡運。望勸君盡努力求學，在社會他朝擔起重任。歡迎 welcome 咁多位女同志嚟到呢個 party 嚇，希望大家玩得開心啲。不過一定要約埋我身邊呢一位二打六人喎。嚇係係啊，各位我咧就叫阿四，咁咧行年咧就30，事業咧未有成，亦都冇錢，但係我咧相信我能夠成為咧呢個最有能力嘅打雜嘅。哎呀，行啲啦，阻住晒。太子爺啊，又係我哋4嚿金花。乜但係老闆唔係叫你快啲揀老婆嘅咩？雖然我眼前係一台花，不過博愛妹先至係靚花正8-5。時間關係，我哋已經情投意合啦。冇錯啦，你搞你啲噼哩啪啦啦，博愛啊！我話過嘅，我以後今生今世都會愛你，你會唔會呃我咧？我梗係唔會呃你啦，我都一樣咁愛你㗎。博愛妹啊，其實呢位阿四咧已經呃緊你啦。喂，你講咩啊？佢根本就唔係阿四，你收聲行埋啲先。係啊，唔係佢頭先佢已經講晒俾我哋知啦。其實啊，佢先係太子爺啊！你呃我。博愛對唔住啊，查實咧，我唔係話有心呃你嘅。如果你唔高興嘅，最多咁啦，我俾你哇！哎呀！我都未講掛，你就掛落嚟㗎啦嚇！有事講真嘅，咁犀利嘅你，哎呀，我啊，係啊，喂，你冇事啊嘛？我唔係好大力嘅啫噃。我冇事。哦，你又呃我，你衰啊你！最後呢次啦，下不為例，好冇？你講晒。石斑。人情如做戲，有真心假意地。從前